即係裏邊嗰個係啊嘅對手。發燒啊！係啊。咁啊打咁多嘢打啦。係出咗喺搭中手。唔係嘅，細路仔有陣時一逼出嚟咁樣。第一球，張贏咗。哇！好嘢！頭先攝唔攝到啫？入咗。係入咗啊！但係你攝唔攝到佢用啊？慢慢。頂啊！李振明啱啊！係啊，啱啊！佢搶。係啊，好嘅，你出嚟，而家到啱啱嗰個位啊！睇下，識㗎嘛？發前一步，夠，我而家流，睇住唔好去。
實定嘅，唔使急唔急，子峰要鏟晒㗎，要鏟就唔好停喺度射。因為入唔入啊？入唔到啊？入唔到啊？翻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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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孖人，波停跟㗎，佢走你要喐㗎，你要跟佢走，打橫走佢。走啦！嚟本路停後邊。後邊啊，佢孖。孖人都係。會走嘛？波停跟。跟人啊！繼續拉實。好嘅，波停得唔得？波停搭前一步，搭前一步。OK， 舉手，籃板，好嘢啊！波停，打實，幫佢，黎志恒主動啲。好嘢。翻嚟，周瑩，防緊你，翻嚟。翻前唔好理佢，褪翻前。接出去，對位，子峰。舉手。黎志恒，你唔好因為佢。慢啲，俾黎志恒，慢慢帶。前後啦。你又差啲。轉身，落晒，定嘅，慢慢打。黎志恒波，唔使咁辛苦咯，係，你周圍。走前啲，因為佢唔走前啲個位，走喺籃底啊嘛。黎志恒走，周瑩舉手，拉晒，高停波，大晒，你自己做咩？佢應該走快啲喺籃底啊嘛。好嘢啊，周瑩，黎志恒。頭先一球攻球冇問題㗎。周瑩，靜啲，慢慢射。黎志恒夠，睇下佢掟傳㗎。子峰預備入去攞籃板可以。攞返。好，黑色打得好，過嚟。李振明走出嚟先，再入個。射都得㗎，頭先打咗黎志恒。呢位你射得多，你得啦，射得一分。黎志恒。籃板咩位啊？咩位？第一樣咩位？黎志恒唔通做個波中卡你先入得㗎。中卡你入得。唔係啊，石頭啊嘛，
林中豪要現身啊！志峰啊，志峰，領住面，黃哥。喂，底線，林中豪企中間，波提，李振明嗰邊翻啊！起低，走咗，波提，舉手，嗰個，你有波提，慢啲，唔急，你帶得㗎，慢慢帶。上車人哋，去晒，唔緊要，出差冇問題，翻嚟啊！林俊豪，做就自己做晒佢，你做就做晒，唔使分啦。攞起試下射啦，唔使俾人啊！都爆到嗰個位啦，係嘛？我希望啊嗱。翻嚟啊，唔緊要。幫啱啊，係咁打。射佢啊！射得啦！打開！好老實，咁你聽教練。哎呀，咁都唔得。林俊豪係咁打㗎，你大把時間踢，你啱前踢咯。對位，黎志仁對翻11。出翻嚟，黎志仁舉手個籃板啊！係，好啊！係打你㗎啦嗰啲位，俾啲信心自己射入去。最後挨埋身上先射，佢就會犯規㗎啦。我哋幫，慢慢過去，慢慢過去，波提，過去，慢慢過去。啊！佢個15號仔 mark 就好定。拉殺，你出嚟，拉車，打佢啊！李振明自己入，打去志峰。過嚟，你一拉搶波，打去，波提射埋，嗰個唔緊要。林俊豪做好啲嗰下。打㗎，企翻位，林俊豪企中間。潘浩庭，黎志仁上翻嚟唔要喎，潘浩庭上翻落去，有啊夾埋，準備，有啊，唔好讓開，氹翻過去，舉手，籃板，黎志仁比黎志仁快嘅，帶自己帶，林俊豪落位，對晒。上，哎呀，咁都唔得，係咯。林俊豪要用腳㗎，落晒碗得唔得 ？OK 嘅，再嚟。攞一球，林俊豪落翻。因為頭先嗰啲唔使搶啊，做下養一養得啦。
位，攬一步，打橫走，打橫啦，舉手，攬晒，舉晒自己。你再攞住，慢慢。攬晒先。都唔得。李俊明中間㗎，攬實，定，好細打佢，打。等我欣賞下佢先。呢個4號係啊，呢個佢識走攬㗎，嗰啲射波佢腳頭都係。我覺得唔得呢個重磅點走啊？因為你都係主緊嘅。哇！打步啊，球證！舉手得啦！咁樣唔得補。唔緊要啊！喂，唔啱嘅，林周企中間，唔係出球。得啦，黎志恒，包去裏邊，唔係企側邊，睇下。唔係你講嘢。黎志恒右邊，周然自己打，林周落位，做得。唔要張浩然射啊！唔使周然有佢，有啊，翻嚟。打法，定，黎志恒，你自己打自己，一個打晒。唔緊要，福伯翻。林俊豪，你落位黎志恒，一定打林俊豪啦。係咪？對手舉手。福伯。好想打你啊！睇人。防守林俊豪幾好。防守波停。林俊豪企定。黐住，舉直得啦。嗰個林俊豪落位。要快過場，黎志恒快過場。俾黎志恒走啊！黎志恒走前，去。黎志恒收手，黎志恒，你手得啦，咩位籃板？攬殺定，高停帶，楊日興，出嚟打佢，黎志恒，打林俊豪，落去先，唔使多手，落去防守。籃板，定，一路停定，波提，好嘢波提，阿志邦落去打底，你喺打上嚟，志邦落位先，志邦落位。
咯，再嚟個，OK，嚟先啊！男仔集中，手舉直，籃板，你聽我講嘅嘢，成功，打自己啊！我林俊豪，幾耐啊嘛？ Yes！ 做得好好，黎志啊唔使驚啊，舉手得啦，黎志啊！出嚟啊，黎志啊，嗰個啊！企翻個位，張家榮。 11，人哋希根，舉手得啦。籃板，張家榮攞住開，玩足喎，同你玩足點玩啊？點解我哋玩足啊？我咪同佢玩咯。你點解同佢玩㗎？走嘛，我咪走咯。點解仲邊親㗎？籃板一球，人哋半場幾半場？邊球？籃板，立陣。收下先，繼續，人影大晒，早一步舉高隻手就冇人揮啊！周怡，張嘉榮，地球先，頭先啊！黑色過嚟休息，得好過嚟。Thank you.